有冇睇鄭秀文啟德嗰個答謝會啊？較早前新聞都報道啦，鄭秀文演唱會咧未能如期舉行，大家好緊張啦，買咗飛咪要退飛啊，或者有啲咩安排啊？呢一類嘅事故已經唔係第一次發生啦。其他嘅單位咧處理得唔係話咁妥善，新聞上面都好多負面嘅聲音啦。但係我真係好欣賞鄭秀文同埋佢個團隊啦，因為將呢個風光災難變成一個好亮麗嘅局，佢將演唱會變成答謝會，個半小時嘅表演好精彩，所以令成件事由大家好唔開心、好嬲變成好期待。呢個又係一個真係好好嘅例子。當佢完全散靚咗個招牌，可能以後退票呢件事咧未必會咁難處理，因為已經有個前者係好大愛地用盡辦法去將呢件事解決咗。提醒我哋自己啦，如果有事情發生，要好客觀冷靜地諗點樣去解決。其實有好多事情未必係我哋想象之中咁差，或者係最差嘅事情裏面就係一個好嘅機會俾我哋華麗轉身。